大家嘅福利品嚟嘅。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蚊有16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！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蚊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呢隻嘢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，表現唔開啊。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蚊有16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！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蚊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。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呢隻嘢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，表現唔開啊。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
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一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啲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吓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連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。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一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啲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吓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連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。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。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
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。收到貨嘅朋友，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嗰啲膠原蛋白，成嘴都係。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呢隻嘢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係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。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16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。收到貨嘅朋友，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嗰啲膠原蛋白，成嘴都係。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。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呢隻嘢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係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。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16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。收到貨嘅朋友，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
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遠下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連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咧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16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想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遠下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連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咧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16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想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遠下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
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啦嚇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嗯嗯，你引起我鋪癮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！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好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啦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癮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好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啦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。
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嗯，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嗯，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嗯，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嗯嗯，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好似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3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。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好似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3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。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
呢個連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！嗯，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嗯嗯，嗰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嘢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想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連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嗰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嘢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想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吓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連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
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嗯嗯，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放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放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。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
佢膠原蛋白，成嘴都係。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咧，食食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好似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，成嘴都係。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咧，食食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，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，好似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佢啲膠原蛋白，成嘴都係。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咧，食嘢，下午茶、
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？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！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遠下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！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蛋蛋共啊，見到未？嗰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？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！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遠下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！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蛋蛋共啊，見到未？嗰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呢隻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？而且我今日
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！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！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吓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嗰啲膠原蛋白，成嘴都係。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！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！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吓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嗰啲膠原蛋白，成嘴都係。為食咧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，食嘢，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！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
嗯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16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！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嗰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咧，呢隻嘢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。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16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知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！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！真係，你引起我鋪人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未拍過嘅朋友拍下。呢個鏈接啊，阿嘟嘟搞到我好想食啊。39.9，你買啲俾阿媽食下。呢嚿花膠我咬咗一半噶啦，你睇彈彈共啊，見到未？嗰啲膠原蛋白成嘴都係，為食咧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你又唔想食咁飽，又剛剛好嘅話咧，呢隻嘢下午茶、早餐、宵夜都得。唔熱啊，唔熱嘅喎。因為我係陰涼處嘛，我放喺陰涼處嘅，咁啊所以我乜嘢噶嘛。而且我今日我呢度啱啱開咗空調嘅，你輕輕放冰箱好食嘅，表現唔開啊。嗰條花膠真係自己整唔到，因為做活動嘅，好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俾阿肥嘟嘟引到我去食啊，我本來唔食嘅，即係冇突然間好想食嗰種感覺，但係真係好食，
好膠啊！大家嘅福利品嚟嘅，有緣嘅朋友，刷到嘅朋友，好好食啊，真係好好食，搞到我食翻碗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戴翻個耳機先，搞到我都想食。79.9有十六碗噶啦，咁我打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嘛？因為我剛好今日係上次嘅未食晒，食晒先啦。唔係因為有人要買啫，我上一上我自己食嘅啫。係，因為你哋自己呢啲唔使講解噶啦吓，收到貨嘅朋友你都會覺得好正嘅。會唔會怕太甜啊？你問下啲朋友甜唔甜啊？我會覺得剛剛好，唔會太甜啊。佢可以試食嘅。你試食，你覺得太甜，你退翻嗰15碗得啦。阿遠吓，各位食翻條花膠先啊。你哋嗰個花膠就係咁樣嘅，搣出嚟就咁大條噶啦。5蚊雞都唔使，一杯楊枝甘露裏邊有裏邊咁大條花膠，淨係唔好講楊枝甘露嗰啲先吓，淨係花膠都抵啊。真係，你引起我鋪癮啊！食呢個楊枝甘露，咁鬼大條花膠啊，5蚊雞都唔使。